弟兄姊妹啦。咁我今晚好感恩啊，好謙卑嚟到呢度去分享啲事情啦。咁其實呢度啊好多好有經驗啊，吳 Sir 啊、石會長啊，好多佢都好有經驗。咁我哋只係喺度分享下少少。咁多謝俾我個機會。咁其實喺今晚我就想分享個喺基督分享個72小時嘅長包。咁其實我諗我最想講嘅就係幫助大家點樣喺我哋生活咗呢個準備。咁頭先啊文兄弟講咗，我都係自細喺教會都係負責童軍嘅活動。咁童軍俾我好多嘅訓練啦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就係話，童軍呢個作用就係隨時準備啊，即係隨時喺我哋生活做一啲嘅準備。咁其實喺今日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生活嘅世界真係好詭異嘅啫，好多隨時突然間個超場冇晒啲廁紙啊，係咪啊？冇事啊咁樣。咁我頭先同阿劉會長都傾過啦。咁其實我諗最好我哋就幫助大家喺我哋生活每一方面做一個準備。當有咩事嚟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需要擔心各位。咁其實呢點解要有72小時緊急包咧？咁我諗呢個都係一個準備嚟嘅。我同阿劉會長講，最緊要大家係做好屋企嘅儲糧啦。即係如果當我哋本地發生任何好大嘅災難啦，其實最安全就喺我哋屋企裏邊。即係唔需要走嘅，但係如果你嗰個地方嘅層樓，譬如你冧啦，要有地震，但係點解係一個好少大嘅地震應該？但唔知呢個世界係咪？或者火災啊咁，你要撤離啊咁樣。咁呢個緊急包就係幫助我哋要喺72小時之內去生存嘅，有晒生存要有嘅嘢嘅。要離開咗屋企嘅，我哋都藉咗呢個包咧，我哋都能夠生存到嘅。咁而家去睇呢個背囊，呢個背囊就係一個20公升嘅背囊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譬如咧屋企有4個人啦，爸爸媽媽2個小朋友咯。咁即係話，可能爸爸個背囊，媽媽個背囊，小朋友有自己嘅背囊。咁大家都擺咗啲佢哋需要嘅嘢，咁去到邊度，佢用到邊度，咁我 OK 啦，係咪？咁點解72小時咧？大家諗下，4日8、56，點解72小時？大家諗有冇咩 idea 啊？3日黃金嗱，我諗以香港一個咁大嘅城市啦，如果有咩災難咧，72小時之內一定會有其他嘅地方個世界援隊嚟幫到手嘅。應該，如果72小時都冇人嚟幫到咧，咁呢個可能世界嘅大災難啊！即係咁樣講啊。咁所以我哋如果我哋個包能夠幫到我哋自己，唔使靠任何嘢，都生存72小時啦。咁呢個就係最理想㗎啦。咁我想問大家啦，咁你覺得你要生存最基本要啲咩啊？水樓咧，大家都好啊。嗱，咁我呢邊咧，我哋已經有一啲水㗎啦。咁水其實好多人都容易攞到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你生活冇水，真係冇水飲都快死都冇嘢食喎，係咪？咁呢個成年人，我諗72小時最基本就要150毫升最少㗎啦，你。咁可能你到時冇再飲少啲得嘅，呢個唔緊要，但係如果能夠帶到就最理想㗎啦。咁你可以揾啲細啲或者大啲都得嘅，啲裝嘅就。咁如果小朋友可以佢背囊一張細俾佢啦。咁真係冇用晒嘅，咁其實我哋仲有其他啲嘅方法嘅。咁呢個就係講咗關於呢個包亂機啲有啲咩啦。咁譬如好似如果當我哋真係水唔夠，咁我哋可以有啲濾水樽嘅。呢個濾水樽咧，咁個樽裏邊有個濾水芯喺度。咁只要裝咗啲水落去咧，咁佢濾出嚟嗰啲水就安全可以用。咁或者有啲好似我哋有啲呢個就係一個喺，如果真係我哋，因為好多大型嘅災難咧，其實首先被污染都係食水嘅。咁食水污染咗之後咧，咁就更多人有病咯，係咪？即係所以我哋能夠有啲安全嘅食水，其實對我哋每一個喺啲應付災難都好緊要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樽，佢一個泵嘅。
咁如果當我哋冇自來水冇啦，可能我哋可以上去有溪水㗎喎。咁所以啲附近邊有溪水？有冇溪水呢度附近？喺邊度啊？冇錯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大家就可以揾呢啲其實你知道啦，其實雨水都係安全嘅，係咪？啲水除非有啲酸性㗎啦，有啲工業啦，即係好多地方我哋可以揾到水嘅，即係如果冇自來水。咁呢啲泵咧，佢有個濾水嘅泵咧，之後就泵落個樽度。咁都有好多唔同嘅呢啲，有啲仲簡單㗎啦，呢啲有條管又吸咗，有濾小濾水嘅，呢啲有啲好細嘅，即係可以濾水係有大有細嘅。再唔夠嘅，咁我哋可以有清水丸、淨水丸嘅，有啲唔同嘅淨水丸，咁可以將你嗰啲攞到個水，唔知安唔安全就把它淨咗先去飲咯。咁當然啦，你都要有裝水嘅容器㗎嘛，咁呢個就係一個2公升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去搜集一下，將來有咩事嘅時候，你要攞到水，你要嚟裝佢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水，我諗真係好似我嚟講，係首先我哋要諗到同埋準備嘅嘢啦。如果有呢啲最簡單啦，我再飲住先啦，再後備再唔得，都唔知幾耐得。我想話再有其他嘅濾水器係幫手咯。咁呢啲都可以擺得嘅，水就可以臨時你可以斟咗啊，擺咗去用就可以啦。咁除咗好似我哋講到啦，有水啦。咁食物都需要啊，係咪？咁72小時都會食啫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好似我呢度，我揾到啲好耐㗎啦，呢啲有啲美國軍用嘅食物。咁呢啲食物咧，佢係將佢可以擺得10年以上嘅。咁但係我哋唔需要一定靠呢啲咁嘅嘢㗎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喺我哋嘅生活咧，我成日都講，如果當我哋pack 一個緊急包 pack 好咗，我哋要擺個地方係大家都知道去攞嘅。咁但係當然食物有啲唔擺得咁耐㗎嘛，譬如我諗擺得耐啲，譬如我哋可以罐頭擺得耐少少啦，即係擺幾年就得嘅可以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應該隨時一要走嗰陣時，除咗攞緊包之後，即刻攞啲食物同攞啲水。咁嗰啲可以新鮮啲，唔需要擺咁耐㗎嘛。所以如果我哋去選擇啲食物嘅時候咧，譬如好似呢啲嚿咁，嗰啲嚿就係擺喺嗰啲船嘅救生筏嘅嗰啲緊急食物嚟嘅。咁佢好似我覺得，其實我未食過啊。咁我知道佢好似嗰啲一嚿嗰啲餅好實嘅餅咁，你食咗一嚿咧，已經成日都飽到唔使食嘢㗎啦咁樣。咁當然我哋唔需要靠呢啲咁嘅嘢，睇我哋嘅日常生活。譬如好似我琴日我先去買咗去個便利店。咁啲泡包咧，咁佢哋有好多 protein 啊，好多嘢穀物啊，因為令你食咗可以能夠捱餓可以耐啲嘅時間，同埋佢都係方便，好輕巧簡單。每個小朋友擺1、2個佢，咁佢就食咗一個，咁就 OK 啦，頂得住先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好多唔同嘅，你可以去揾下都得，或者好似呢啲咁啦，佢比較熱量高啦，好多嘢。咁你都可以容易簡單又方便攜帶。咁或者好似呢啲咁嘅乾果，其實都可以嘅，細個。特別我想講啦，當有啲大型嘅災難咧，去 comfort 嗰啲小朋友係好緊要。有啲 candy 俾佢啊，啲乾果俾佢啊 ，comfort 下佢啊，食下，咁佢會情緒好多，會幫到佢。特別呢啲就講呢獨立包裝細地，咁幫到佢哋可以啦。咁就好似我講啲軍用都好多呢啲咁嘅乾果咁，如果好平嘅而家啲做呢啲技術咧，啲乾嘅生果好多嘅，呢啲都係好輕同埋好容易做到嘅。咁當然，譬如如果我啲罐頭嗰啲嘢啦，最理想梗係要即拉嗰啲啦，即係唔需要用罐頭刀。雖然我哋可能我哋呢啲賣用刀有晒呢啲功能嘅，你都可以準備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用啲嘢盡量簡單，紙盒裝。或者係拉罐裝，全部都容易開，就算冇咩工具都食到用到，咁就係最理想㗎啦。咁即食麵我都唔緊要喎，你油都可以呢啲方便喎。譬如呢啲咁樣係唔需要煮都食得嘅，呢隻麵咁食都可以。咁變咗係啦，如果大家都可以諗下，去用呢啲咁嘅食物去幫你家庭做一啲嘅準備。我講翻轉頭就係其實家庭做家庭嘅儲糧嘅準備咧，其實我覺得係至關重要添。咁
為食物好多食物好似好多食物啲餅啊咁，其實佢係都一年期嘅啫。所以你如果買啲食物包呢個咁嘅緊急包裏邊咧，隨時會過咗期，你都未食嘅會。咁幾時有災難啦？係咪？咁不過我成日都咁講，你如果有任何活動啊、outing啊，帶咗呢啲活動去用咗，成日都檢查下，再擺翻落去，咁就係最理想嘅會。咁你唔會等埋個櫃頂5年都冇呢樣用過，咁呢啲就唔係咁理想啦。所以有啲嘢我哋可以更新，有啲嘢可以檢查。就好似藥箱咁啦，我哋有藥箱㗎嘛，係咪？藥箱都係攞時候都係經常要檢查同埋要替換嘅。咁所以有啲嘢我哋要攞緊急。呢啲即係緊包用嗰陣時，佢只係要再加翻啲嘢上去，然後就最理想係咁做嘅咯。咁譬如好似而家我講好多呢啲嘢咧，其實大家咧可以上去淘寶啊都買到好多，你可以研究一下好多。譬如好似呢啲，佢一個呢啲咪曲 set 啦，好簡單，可以煮嘢。個爐即係咁細個嘅啫。咁你套嗰啲 gas， 有啲 gas 可以細啲嘅 adapter 可以嗰啲打邊爐都得嘅，唔一定用呢一隻。咁呢一隻咧，佢就比較闊啲、平啲啲，擺上去咧就唔使坐，都唔會容易冧咯，真係咁樣。咁或者好似個包裏邊啦，你可以有指南針啦，有打火器啦，有條繩啦，有電筒啦。咁而家電筒咧已經係好可以做。呢差唔多去到1000個流明，1000流明嘅意思就差唔多等於1000支蠟燭咁光。咁佢可以睇下視乎你要幾光啦。咁有啲譬如小朋友嗰啲唔使咁光，有啲咁譬如把小朋友個袋咧簡單啲，最好每人一支簡單嘅電筒，真係連光都冇啦。呢啲就可以有個幫助到大家。咁好似哨子啦。哨子都每樣都有一個，呢個哨子係差唔多喺度100分貝雙行嘅。咁佢嘅聲音咧可以傳到好遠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基本係一個救生船，即係水上用救生嘅哨子嚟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可以浮喺水度嘅。咁所以呢啲咁嘅安全嘅哨子，如果每人有一個咧，當你入口嘅時候，你好遠都聽到呢啲哨子嘅聲音。如果講夜晚咧，呢啲咁嘅電筒咧，2-3公里都睇到呢個光嘅。如果你用呢個光去做一個信號啊，咁所以好多時我諗我哋最重要就係我哋真係有咩事，人哋知道點揾到你，或者喺邊度能夠大家會合到。好多呢啲工具咧，我哋需要知道點樣用啦，同埋點樣使用。咁我哋講咗有飲水啦，有食物啦，有煮嘢啦，有求生嘅電筒啦。咁工具都有好多，譬如好似咁大家可能都有呢啲咁嘅求生嘅睡袋啦，呢啲睡袋呢差唔多佢會將我哋身體裏邊嘅熱力80%反射翻嚟我哋身體嘅，所以就算佢好薄啦，就好似你見到好似嗰啲公仔麵嘅袋嘅啫嘛，其實好薄嘅佢，但係佢顏色佢會反光啦。譬如啲直升機睇到你嘅下邊，你嗰個樹林啊，你有個顏色嘅袋。咁呢啲亦都好輕同埋好方便嘅啫。咁佢有支，咁仲有啲嘅雨褸啦，佢都係佢除咗顏色，我哋用橙色嘅。咁呢啲都係好容易俾人發現到啦。有咩情況？咁甚至咧，而家我都揾到有一啲一個好簡單嘅型嘅。個拉型就用嗰啲材料做嘅啫，一個三角嘅型，2棵樹綁頭綁尾，中間就墮落嚟。咁有咩事我哋都可以有一個地方去一個 shelter 去匿喺裏邊啊，等援救啊好多嘢。咁我哋中意有呢個梳洗袋啦，有晒啲濕紙巾啊、紙巾啊、嗰啲清潔液啊。咁因為簡單嘅毛巾啊，變咗你去到郊外嘅時候，你有需要或者戶外需要嘅時候，基本嘅設施有啲嘢你都可以攞到用到，去保持到有咩事有受傷啊都可以清潔啊，同埋嗰啲藥箱可以去幫助到你，去保護到你哋。咁當然如果我哋有一啲咁嘅工具咧，咁隨啲保持呢個有，大家估下呢個有幾多樣工具啊？我估佢22個工具，22個工具。
佢咁呢啲咁佢可以幫助到你有唔同嘅嘢可以用到啦，細細打有鉗啊，有鉸剪啊，有大細嘅刀啊，有螺絲批啊，有放大鏡啊，咁開罐頭啊，全部你諗到佢都有嘅都。咁所以而家我哋係喺淘寶可以買到好多偉大嘅工具嘅，其實咁最緊要我哋都知道點樣去用裏邊嘅嘢啦，即係有需要嘅時候。咁其實我想講翻轉頭就係我哋有咁多唔同嘅嘢啦。咁喺以前嚟講我哋如果要有好多，而家電話已經係好方便啦，係咪？電話有晒所有嘅地址啊、Google 啊，好多嘢，係乜都可以打，冇電咧就冇用，係咪？咁所以如果我哋有一個power bank 都緊要嘅喎，即係有咩事帶埋去，突然間有電話都可以，有網絡都可以用到。如果冇網絡係點咧？即係呢啲，因為我哋要通訊冇網絡去，其實咧對講機都可以嘅。咁對講機咧，我哋就要睇下知會啊、支聯會啊，睇下有冇興趣有呢啲嘅另一個系統嘅通訊。咁因為而家對講機咧，有啲去到10公里都有㗎啦都。咁而家啲對講機以前係要有牌嘅，但係而家啲簡單啲唔使用牌得嘅，只要你合乎嗰個規定啦。咁同埋佢有晒可能10個、12個 channel 嘅，咁大家揀 channel 2咪大家可以通咯。咁或者我哋柴灣可以 channel 3嘅，咁支聯會可以 channel 1嘅。咁大家有唔同嘅 channel 咪可以大家互通咗，真係冇晒網絡啦，咁好嘅準備啦，有好嘅儲量啦。有咩事除咗我哋幫助自己之外，唔使麻煩人哋，我哋都可以有能力可以幫助身邊嘅人啊，其他嘅弟兄姊妹嘛。當我哋能夠團結咗成個支會同埋支聯會，其實個力量真係好大嘅可以。咁我知道咧，就其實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，每一刻去做好準備係緊要嘅。嗱，或者我喺度去到呢度，大家有冇咩問題可以發明下？請問聽頭先嗰個 power bank 嗰個所謂嗰啲尿袋，其實所謂奶樽啦，係咪？係佢 power bank，而家 power bank 咧有一啲有太陽能嘅。係太陽能啊。係啊，有啲有太陽能嘅。即係你唔使攞電，冇電都可以收太陽能。當然我試過太陽能嗰啲咧，其實就真係好耐，即係唔係咁熱嘅時間，但係都可以臨時做一啲嘢，真係冇嘅。咁當然你而家 power bank 好大啦，一去到1萬啊，好多 mAh 好大嘅，你支撐好大，有咩事一人用都可以頂得住一段時間嘅可以，咁咯。咁因為而家世界真係改變咗啦嘛已經。我見有啲咁大嚿我哋發電啦，即係點燈啊咩都用到㗎，即係你不過我諗香港冇辦法啦，我哋地方咁細係咪？如果你喺外國買個大買個地爐咁，直接拎出嚟用都可以啦。咁就有冇其他嘅問題？係。我想問下咧，市面上有冇一啲即係已經係有一啲基本嘅嘢喺度嘅緊急包咧？有㗎，其實嗰啲有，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第一價錢會唔平啦，第二我好想大家係點咧？係用嗰啲揾到一啲你屋企有嘅嘢擺落去，唔使特登嘥錢去買啊！你明？有㗎，我見好貴嘅有㗎。咁其實嗰啲都係好簡單，同埋一啲唔係好嘅材料我見到嘅。咁屋企有嘅，譬如話有電筒啊，有啲細嘅爐啊，有曲聲仔啊，可能我需要歐庭啊，去遠足啊，可能有㗎嘛啲嘢。即係盡量揾到屋企有嘅嘢就擺落去，唔好另外再俾錢去買，呢個就最理想㗎啦就係。好，再頭先嗰個姊妹係咪啊？有冇？係。因為咧，我有個朋友就做保安咧，咁佢哋一定用對講機啦。因為我同佢講起呢一個活動嘅時候，佢就話對講機係一定要同一 set 嘢，同一個網絡先至會用到，即係同埋就同你。係啊，你講因為佢咁樣，佢可能樓下又用唔到，同埋會沙下聲啊。係。所以你就係要譬如你買啲大嘅，大家一定咁樣買大嘅牌子啦 ，Motorola 好多有嘅，其實都可以
channel 1就全部都可以通到嘅。咁所以大家買翻同一組咁容易都係通順咯。咁呢度去到好遠都得㗎，所以呢啲去到10公里得㗎，好遠。不過可能香港嘅地方咧好多高樓大廈啊嘛，可能會講緊啲嘅。咁如果係空曠啲啊，大家真係要有咩事，大家上天台咪講咯，即係政府大廈嘅天台啊，或者 open 啲講啊主教我點啊，我需要乜嘢啊咁啊，係咯，我通知阿林會長啦，咁樣啲咩幫手，咁變咗我可能有另一個 channel， 唔使用網絡嘅，緊急嘅需要，咁變咗我覺得係可以，我覺得我知道可以。不過要即係啱可能同一牌做，唔知可能牌子可能唔得嘅。但係而家啲簡單嘅，即係分咗10幾個 channel 就好容易用嘅啫，即係唔複雜。有啲複雜啲好麻煩嘅，你出同入都可以唔同嘅channel 嘅，變咗係都防止俾人偷聽啊嘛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只係過嚟做通訊啊，我哋救援啊，我覺得應該冇問題。喂，唔好意思，呢啲係咪去旅行啊？去郊外用㗎？唔係家居就咪買嗰啲。你講邊啲啊？講紀念。哦，有啲可能如果合法啲，佢邊度用衫冇問題，好多人拎去迪士尼用㗎嘛。唔係，即係放喺屋企係咪？可以，你旅行咩都用到冇問題，即係合乎 channel 合法就得。唔好帶出去啊！啊？旅行嘅時候啊，唔好帶把刀。哦，係啊，旅行唔需要大刀啊，我因為可能你上飛機佢唔俾你帶咁樣。不過可能擺喺行李都可能得嘅，唔好擺喺 hand carry。不過咁你去呢度，除非你探下險嘅啫，應該唔使帶呢啲去嘅係咪？阿四號長，我屋企咧有個你嗰啲 power bank 啊嘛，我有一個咁上下大個，唔係好大嘅其實，手提。咁咧就應該插到正常屋企嘅電器嘅，即係風扇啊嗰啲。係啊，佢唔係好貴嘅啫，其實。係啊，好啱咯，因為而家嗰個科技啊，同埋嗰啲物流好犀利㗎嘛，可能唔使咁多錢。你買貴嘅牌子可能1萬幾千啫，其實幾百蚊就喺度。你嗰個幾多錢咧？嗰個？我好似200-300蚊。係咯，3蚊抵咯，3蚊做咁多嘢係咪？咁我諗最緊要用電用喺一啲你覺得好需要嘅地方去用咯，係咪啊？有時你通訊啊，譬如有電話冇電都麻煩㗎嘛。所以呢個值得考慮。有咩可以大家問下石會長？咁呢啲亦都係啲好嘅嘢嚟嘅。咁有冇其他嘅問題？如果冇，我可以交翻時間俾大會咯。交翻係。咁如果唔好彩個 power bank 都用曬都未喎，啫？擺一個石會長嗰個咯，大應該唔大嘅。都捱一段時間嘅，即係你唔好當佢係柴油機咁樣咯，但係即係緊急嘅嘢你要用嘅就先，你唔緊急嗰啲你冇。係啦，冇錯，唔好嚟吹風扇啦，嘥佢啦，我哋用電話啲緊要啲啊嘛，係咪？我唔知啦，即係香港又凍嘅機會又少啊，係咪？如果喺我可能真係要有暖爐啊，唔知點啦，你真係好需要，所以啲 power bank 嗰啲有啲好大啦。有冇可能可以買到個發電機之類咁樣？發電機嗰啲就比較複雜啲咯，可能發電機要用柴油啊嗰啲咁咯。如果你真係有咁大嘅需要，咁真係可以諗嘅呢啲就。我諗香港應該我估計啫，香港應該冇乜大型嘅災難嘅，我哋又唔係地震大。都唔係啊，高拉先嘅時候。高拉先啊，冇錯啦啲咁我啲匿喺屋企啊嘛，唔使出街啊嘛，係咪啊？係我所以就儲糧咯，同盧會長講要儲糧咯，儲糧就係幫助到你平時嘅需要啊嘛，係咪？我自己諗下，香港其實有最大嘅災難就係可能就係核輻射，譬如大亞灣流核啊，即係唔知啦嚇，即係啲咁嚴重嘅空氣污染咗啊，香港應該好少。海嘯嚟唔到啊！海嘯如果大嘅海嘯，台灣同菲律賓都擋晒啦，嗰啲已經即係大型嘅海嘯，好犀利嘅添嘛。咁但係我覺得無論咩程度咧，我哋準備好自己。我諗呢一個係緊要啊！呢一個，或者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最後David Banner 大貝勒長老啦，佢曾經喺2010年佢咁講，佢話。我們是救主嘅門徒，我要被吩咐要準備好一切需要嘅事物，建立一所家宅，即係祈禱之家、禁食之家、信心之家、學習之家、榮耀之家、秩序之家，
神之家。佢話主應許我哋，佢話你們若準備好，你們就不會害怕。其實當我喺我哋嘅生命，我哋準備好我哋嘅靈性啦，準備好我哋屬世嘅嘢啦，我哋就唔需要擔心同埋驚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巧婦難為無米炊，你幾叻煮嘢都好，你冇材料就煮唔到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一定要準備好一啲嘢，我哋可以幫助我哋自己，幫助我哋身邊嘅人。咁其實我想講就係話，其實喺今生裏邊咧，特別我哋嚟到呢一度啊，可能我唔知啦，即係救主幾時會嚟，我哋大家都唔知道。但係你之前大家都聽到啦，好多戰爭嘅風聲啦，好多災難啦。而家我諗好多嘅戰爭唔係真係用槍炮，可能經濟嘅戰爭啊，制裁好多嘢唔同㗎嘛，世界係咪？所以我諗喺我哋嘅生活每一部分，我哋都準備好我哋自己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即係驚有啲咩大型嘅事，我哋都應付到一啲先啦，係咪？咁我好想去感謝今日大家嘅機會，我同大家分享啲事。我真係有一個好大嘅見證，就係話神其實佢好愛我哋，佢想祝福我哋。咁但係佢都想我哋自己會做多啲我哋自己可以做嘅準備，咁先係幫助到我哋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咁係咪？咁我知道呢、福音係神想我哋今生學好多嘅事情嘅。咁其實只要我哋好謙卑好服從，做咗我哋自己嘅部分，平安祝福就係喺我哋生活裏面啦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